哇，好犀利啊！下次咧又可以咧同啲老友記一齊玩，我哋一齊開心好唔好？呢度幾好啊，又有飯食，又有人陪。其實你日頭咧可以放阿子良喺度，咁我哋會照顧佢。反而你趁呢個機會揾下一啲自己嘅活動，放鬆下自己，咁以後先繼續有能力照顧阿子良噶嘛。頭先我翻嚟嗰陣時喺街度撞到佢啊，都唔知佢自己想騰去邊，我捉佢翻嚟咋。你聽我講啊，我係為你好嘅咋，你就咁啊跟個男人走咗，成何體統啊？人哋會講㗎。邊個講啊？邊個講啊？而家講你定講我啊？你真唔記得定假唔記得啊？你自己親手趕我出門口㗎。算啦，唔好咁樣啦。乜嘢唔好咁樣啫？你就成日幫住佢，成日話佢乜嘢都唔記得，佢而家乜嘢都唔記得，就淨係記得嗰樣嘢㗎咋。喂，你點解咁樣講我啊？我係為你好嘅喎，你係我個女啊，我梗係要為你好啦。你為我好？點樣為我好啊？我結婚嗰日你都黑口黑面啦，邊有人教女嫁到好似你咁樣㗎？我知啊，你唔中意阿偉嘛，你睇死佢嘛。你唔好咁勞氣，唔好咁勞氣，唔好咁鬧。佢以前係唔乖，而家唔同啦嘛，佢搬翻嚟住咯。你一個身濕晒啦，你入去沖涼嚇，沖涼。辛苦你啦。啊，係啊，我俾20蚊你，你一陣間好走啦。如果唔係，我老婆翻嚟，佢睇見會嬲㗎。做咩啊 ？OK 㗎，3件咪齊咯。你記唔記得嗰晚我搬出嚟同你住係幾時啊？大概啦。今晚落緊雨㗎。係咩？有落雨咩？咁耐仲記嚟做咩啫？而家唔記得啦，我都唔想記得。冇嘢，我走啦。喂，你老豆有事嘅揾我啊，我過嚟車你啊。你而家同阿偉點啊？冇咩點啊？咪又係咁，橫掂你都唔中意佢噶啦。邊度有啫？邊有？約你哋出嚟同佢食餐飯啊，都不知幾難啦。仲記住呢啲嘢做咩嘢啫？你阿爸嗰晚又落去揾你㗎。
翻嚟全身都濕晒，咩都冇講，好似佢個心好痛。咩事啊？又喺呢度瞓，晚晚都瞓喺呢度，等阿爸翻嚟抱你入房。而家咁大個女，阿爸抱你唔起啦。阿爸應承你，禮拜六同你去游水玩，今次唔會呃你噶啦。好啦，瞓啦。如果唔係，聽日唔知醒，返學就會遲到啦。嗯？阿爸，你係咪真係有落過街揾我啊？你係我個女，我梗係為你好啦。4歲的他手天上課，蟬鳴伴奏盛夏，怕到捉緊媽媽兩臂，行前又想歸家。一息間他初中了，為他夜上街要捱嗎？想搬走只因一次吵架。濕晒啊！係啊，玩到全身濕晒啊！坐低，慢下咧，快啲慢啦，係啊，拿飲多啲水，最緊要。唔嬲阿爸啦？嬲乜鬼嘢啊？唔嬲啦，咁睇得開咧？學你啫。誒，唞夠啦，我哋去玩啦。唞多陣啦。係咯，係咁好陽光，玩多陣啦。玩多陣啦，玩多陣。可以嗎？從此把風景好好消化，成長要感應一下，下次下雨天能按耐片刻好嗎？